Hello，最近好 hit 嘅唐朝宮宴，我終於去咗體驗啦！由服化道到宮宴食物，絕對真實分享俾你哋知。仲有神秘嘅驚喜生日飯，到底值唔值？即刻去片睇下。等等，你係咪仲未訂閱呢？即刻撳個訂閱掣，訂閱我嘅頻道啦！今次我哋揀嘅酒店係位於南山區嘅 Holiday Inn， 揀佢係因為佢夠近我哋今晚唐朝宮宴嘅地方。咁其實我都唔多作介紹啦，佢就係一間好正常嘅連鎖酒店。咁好快咁嚟個 room tour。話係好近可以行到過，而家係15:21，我哋睇下行過去要幾耐時間。到啦，1分鐘都唔使喎。我冇諗過咁近，我以為起碼行5分鐘啦，點知原來1分鐘都唔使。佢最早呢要4點鐘先可以開始揀衫化妝，所以我哋決定去食少少嘢先。佢呢度其實冇咩可以揀，所以我建議大家食埋嘢先過嚟。幾得意喎呢個，會唔會好甜呢？好香，會唔會太甜啊？化妆的，生日面给你上到5号位置这里哈。哦，好的，他做那个过生日的做5号位。哦，好，謝謝你。這是4個是換衣服的牌子，然後這3個是化妝的牌子。拎住呢一抽牌，你就可以上去換衫同埋化妝啦。我哋去嘅呢一間叫醉宴，咁你會去到上衣局度換衫先嘅。其實我覺得佢嘅款式都係偏少嘅，而且係以紅色居多。哇，呢件好 grand 啊！好 grand 啊，啱我啊！我幫佢收埋先。我好中意件啊！呢個好睇喎。係啊，呢個少。係命中注定我一件。哇！呢件都好睇。哇！呢件好文人雅士喎。試下先。嗰啲山水嗰啲咁樣嘅喎。太極張三豐啲 friend 係咪？冇錯。喂，定係呢啲深色啲瘦啲啊顯得？哇！呢件啦，黑金。破地獄咁樣。咩事㗎？黐線！唉，睇完呢啲莫名其妙嘅，我哋睇翻啲優質典雅嘅。然後去到最緊要嘅環節就係 set 頭啦。你哋睇下佢點樣喺我個頭上面平地起高樓，然後你再睇下佢哋有幾咁細心去將每一個環節都做得好充足。其實可以睇得出佢真係做得好仔細噶。雖然我冇要到佢哋嘅化妝啊，不過我見到其他人嘅化妝都唔錯。最後嘅成果就係咁樣啦。變身啦！變身後，終於嚟到我哋今晚嘅宴會場地啦，古色古香嘅佈置，完全有氛圍感，簡直係置身喺呢一個宮廷宴會當中，好有 feel。我哋嘅小小嘅前菜，好，準備要開始啦。後為主，於919時大赦天下。哇！呢個真係要讚下佢，我覺得佢呢個真係幾有創意，做得幾好。一邊講解，然後咁樣投影落隻碟度，幾有意思。第一味菜，味道還好，普普通通嘅一道湯。嗱，呢個冰糖葫蘆唔係個個都有嘅，佢隨機派嘅。假設如果你有嘅話，恭喜你，你食到全晚最好食嘅嗰一道菜。唔知係咪人手不足呢？我覺得有啲浪費咗呢個投影咯。普普通通羊肚菌，冇乜特別。如果嚟嘅話呢，最好咧自備1把小公匙，人手1把小公匙。哇！呢一碟魚，我完全唔識欣賞佢。佢嘅鹹魚味再加佢嘅肉質，簡直就係唔明呢一個普普通通，真係普普通通。如果你喺度諗緊 VIP 同非 VIP 嘅分別喺邊，咁我話俾你聽，就係呢一個位啦。其實嚟到呢度呢已經係尾聲㗎啦，咁我只可以話我對於佢哋食物呢一部分係失望嘅。咩頭？明下嗰個。葱油餅嚟喎。
當日咧，我哋係提早咗離場嘅，感覺上好似都冇乜嘢睇落去啦。咁我哋連生日麵都冇食到嘅。咁嚟到，相信大家好關心嘅一部分就係價錢啦。我哋喺微信小程序上邊咧落單嘅。咁其實我見美團啊或者其他平台咧都有得訂嘅。咁但係價錢上邊我見唔到有分別啦。咁所以咧我就決定方便啲喺個小程序上面訂啦。咁佢有分雙人同單人 VIP， 大家可以睇下自己嘅選擇啦，然後再揀位啦。咁呢，要小心啲留意嘅呢，就係如果你要化妝同埋要換衫呢，你係要分別再俾錢嘅。咁 total 嘅價錢呢，佢下邊都會有寫明嘅。咁但係要留意嘅一樣嘢就係要小心啲呢，佢之後會唔會有機會出筆？咁然後就自動同你 cancel 咗啲化妝啊或者換衫啦。訂完成功之後呢，你會收到呢個二維碼嘅。咁到時出示翻就可以噶啦。早晨咁多位。你琴日瞓成點啊？ OK 啦，酒店新咯，地方近咯，如果玩嗰表演，如果你有時間多一日假期就好啦，就可以玩埋隔離嗰個南頭古城。我覺得可以喺呢度唔食，淨係買佢換裝，然後走去南頭嗰度。佢有諗過㗎。去幾啲表演啊？7點、9點零鐘。佢係晏晝嗰場㗎嘛，晏晝嗰場係12點去到2點，但係你早化妝你係要早2個鐘，即係你係大概10點鐘你就可以化妝 set 頭。咁你咪可以去玩到差唔多2點鐘嘅時候翻嚟換咯。嚟到今集嘅第二個重點就係神秘生日飯啦。基於今個月係我家姐嘅生日，所以我決定帶佢嚟呢度慶祝生日。生日快樂！嗱，未開餐先俾80分，唔好話生日各位當事人，連我自己睇到我都覺得開心同浪漫啦。你睇下，要花有花，要牌有牌，完全係打卡like 一流。我們請到了我們特別的一個特邀嘉賓啊，可愛的小楊先生給您唱一首生日祝福歌。佢唱首歌俾你聽。他可能比較害羞啊，所以聲會比較小。生日套餐除咗頭先嘅神秘小紅唱嘅生日歌之外，當然唔少得係鮮花啦。你睇下，就係呢個鮮花筒啦。嗱，重點係佢可以拎翻屋企㗎。打完卡咧就可以正式開始食嘢啦，可以睇到佢哋嘅食物賣相咧係真係算唔錯噶。不過喺呢個時候，我諗翻起琴晚，我就開始喺度諗，會唔會又中伏呢？呢個有 feel，呢個全部都係打卡啊服嗰啲嚟嘅。相信有個人，這個是我們的頭髮。我哋叫嘅係2個雙人套餐，但係其實佢每一碟嘅份量咧都唔嘢少噶。好豐富咯，我想講啲金槍魚。我開始相信自己應該冇中到伏啦，因為我覺得啲嘢食真係唔錯。暫時嚟講，雖然只係沙律，但我都覺得好好食。呢個黑松露年糕，好味，好味啊！好食喎，好食啊！年糕煙有啲沙律醬，我啲黑松露味又唔會呢間，黑松露味又唔會太 gas 味，好味。佢又脆脆啲，硬硬啲有啲脆脆喺度喎。海鹽呢個綠色嘅唔知係咩醬，好味。好似係普通青醬。嗱，呢個牛呢真係唔錯，佢點呢一個玫瑰海鹽啊，我覺得真係好好食喎。上菜上得超快，快到我哋要叫佢停一停。係鱸魚配海鮮寬麵，佢嗰隻辣係泰式嗰隻酸辣嗰種係啦。呢個我覺得 OK 嘅個味，係條魚未去到好滑。桂花咩咖喱飯？咖喱豬軟骨配豆花香米。然後咧，隔離有位偉人發表咗個偉論，講啊！豆花香米咪即係簡稱稻米，但係唔係喎，佢個米咬落去質感唔一樣。呢啲飯好食喎，行我心頭嗰句，魯莽啊你！有啲飯 OK 喎，真係唔一樣嘅喎。係啊，煙煙韌韌又開胃喎，呢個乾淨。開胃又快咗啲喎。開胃即係開胃嘅，即係開胃嘅。真係有冇唔同咧我就唔知啦，但係即係煙煙韌韌。冇。但真係好飽，嗰度啲嘢咧，樣樣都好大份下。唔好見我講到皺晒眉頭，好似好嫌棄咁，其實我不知幾滿意呢一餐。最後上個甜品。
OK，係啊，呢個就係另一個雙人套餐嘅甜品啦。哇，脆底喎呢個。哇，呢個好食啊！好食啊！係咪栗子定係紅棗咧？有陣食落去先知。我覺得呢個好食好多。有有啲海鹽嘅感覺。朱古力啊嘛有海鹽啊嘛。嚟到最後就係大家都想知道嘅價錢啦。我今次揀嘅係呢兩個雙人套餐，咁其實呢，我中途已經冇再加任何嘅嘢食噶啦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夠4個人嘅份量。我之後發現呢，原來香港銅鑼灣都有呢一間鋪嘅喎，唔知大家有冇去食過呢？如果有嘅話，不妨留言話俾我聽，你哋覺得點樣？但係深圳南山區呢一間，我係 recommend 大家試下嘅。如果大家有食過啲咩好嘅餐廳，去過一啲咩好嘅地方值得推薦嘅話，都不妨留言話我聽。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